今日好開心請嚟其中一位嘅本地設計師，佢就係 O+2 嘅 Otto。Hello， 你好。Hello， 我先講下你喺呢個展覽入面咧，有啲咩作品 show 俾大家睇咧？最主要我會展出一個我之前 develop 咗一個係一啲可持續發展嘅元素嘅 collection 啦。因為我不嬲都有做開一啲咁樣嘅天然染嘅咧，話即係植物拓印嘅技術啦。咁我今次最主要展出嗰兩套作品都係有呢個嘅元素當中咧，當然去切入翻大會嘅主題，我哋可持續發展嘅一個展覽會啦。咁我最主要係用一啲拼貼嘅方式，可以好似砌 puzzle 嘅形式去做咗一個 look 就係一個 crop jacket 嘅嗰個植物拓印嗰個技術。另外一個咧就係條褲同埋一個 accessories 嘅。咁最主要就係想展現翻我哋個品牌嘅概念 capture of life 啦。意思係乜嘢咧？係想客人帶入設計師眼中世界，即係我嘅世界啦。因為我本身都比較中意影一啲風景相，你估唔到係，即係譬如花花草草啊，我哋其實好中意呢類型大自然嘅物體啦。我哋個品牌都係行翻啲法式小清新嘅路線啦，即係比較女性化啲嘅得嚟，但係又好似有少少調皮，有少少活潑，好似即係好頑皮小孩嗰個感覺。成日覺得可能我自己嘅性格都係咁啦，你唔好睇我好似好正經，其實即係咪後嘅我可能真係跑嘅可能，係啊。咁你講花花草草，其實我見你今日嘅打扮都有啲元素喺度。因為我哋好多唔同依啲咁樣嘅 detail 啦，你叫做咁頭先 sustainable 嗰個 detail 就係啲植物拓印嘅技術啦。咁我哋鋪頭都有賣嘅，其實都好受歡迎。講真，即係我哋又唔係貴個價錢，咁係每一件都係個 art piece 嚟嘅。因為真係我親手去整，你都唔係 mass production，就件件都唔一樣嘅。咁都係嗰句啦，中意就好中意，唔中意就唔中意嘅。因為佢覺得咦，點解會咁嘅啲瑕疵喎個位？咁嘅但係其實有啲人好中意呢啲出錯位，出錯位，佢覺得係我一個設計師一個 experience 咗落去嘅一件衫上邊，咁佢就有啲人 buy 呢個 point 噶嘛。正我身上呢個就係另外一個系列啦，即係我係有啲好多手繪嘢嘅。即係都係好中意畫花花草草，你見到鞋啊、衫都係咁樣嘅。咁亦都係有一群人都好中意咧，因為件件都唔一樣啫。你冇可能叫我畫到一模一樣，所以我成日都我 studio 好似我自己喺裏邊，好似喺度工廠妹咁樣，我成日都喺度自己畫咁樣。其實出錯就係獨一無二啦。係啊，咁先值錢啊！係啊，即係好似有少少瑕疵，但係其實佢哋反而中意咯。我都係啊。但係我想問下Otto，即係而家可持續呢樣嘢咧，咁 hit 啦。咁身為一個設計師咧，即係你個靈感，如果係可持續，或者係普通唔係可持續咧，會唔會影響到你個 design sense 或者你個 inspiration？Good question。其實我覺得可持續與唔可持續咧，我都係同一個思維諗法。點解咁講咧？咁其實在於生意嘅角度，我梗係你想快啲買件新衫㗎啦。但係作為一個設計師嘅角度咧，因為唔好意思，真係我係自己生意又係設計師，其實我成日都係左手打右手嘅。點 balance 啫？係啦，要 balance。我學懂一樣嘢就係 balance 啦。而家因為你要賺錢噶嘛，你但係設計師係其實使緊錢噶嘛。其實你做 development 一定係使錢嘅。咁我要攞個平衡點啦。咁所以咧，我就係每一個 cost 我都控制得好，咁咪其實已經係一個sustainable嘅設計啦。你控制得好個成本，用有限嘅資源去做一個即係80-20個道理啦。你做一個係一件好好嘅作品。咁你講真，你好多金錢可以堆砌到㗎嘛？有時啲好奢華嘅嘢，講真係咪先？咁但係你冇嗰個 budget 而砌到一啲係俾人覺得有 value 嘅嘢，咁咪sustainable咯。即係我個概念係咁。係咁，你啱啱提嗰個咧植物染啊，因為其實成個展覽咧都係同呢個可持續呢個主題係息息相關嘅嘛。冇錯。其實植物染係即係點樣做嘅咧？同平時有啲咩唔同嘅咧？有幾咁環保咧？定係點樣嘅咧？嚇個成本就會唔會高啲嘅咧？咁艱辛啊！好艱辛㗎。人手做，因為全部人手做㗎嘛。即係首先嚟講，因為本身我自己門市我中意插花嘅，你又估唔到㗎啦。你中意花花草草嘛？好多植物嘅，我係好多植物嘅，我會插新鮮花嘅，真係。咁新鮮花都會有凋謝嘅一刻㗎嘛。咁趁佢未凋謝之餘，我咪立起佢嚟，咪印落嗰啲衫上邊咯。咁咪可以即係好多時好多人都覺得啊，好似特登做一啲 sustainable 嘅嘢，令到好似仲嘥咗㗎嘛有時。
咁我就唔會咯，我真係喺鋪頭 display 完啲花，咁其實都抌㗎啦。真係 upcycling 啊呢件事。我真係 upcycling，我即係佢都係抌，趁佢乾之前啊，但係要趁佢乾之前後，佢哋冇黃晒，I'm so sorry，謝曬就唔得啦。係啦，要少少水分嘅，跟住我就經過一啲 process 要有啲唔係 chemical 係啲中藥成分嘅嘢啦，我諗好多人都知道㗎啦，咁我唔使講啦，咁就經過一啲 process 就不斷去即係等一啲時間啦，浸住佢，跟住就可以要嚟印落啲衫度嘅，壓落去嘅啫，簡單嚟講，即係你揼落去啦，簡單嚟講，咁就將嗰個花個形就直接就印咗落，即係你 let's say 譬如有個葉形咁，你咪印咗葉形咯，但我唔係砌嗰啲㗎嘛，我係砌一啲好抽象少少嘅圖案，我唔會直接將個葉咁樣整上去嗰啲就，即係你 feel 到佢好似一塊葉，但係其實你望真啲，佢又好似唔係一塊葉。即係我用嗰啲好似啲葉嚟砌一朵花形啦，調翻轉。哦，即係我係會比較抽象少少嘅，所以可能啲客人就係擺呢樣嘢。咁你直接一樖花其實都冇乜特別㗎嘛，講真。咁我係用一啲。因為我係散收咁樣我咁樣真係 display 出嚟嗰啲嘢，有時會剝落咗㗎嘛塊葉，咁我少咗一塊咁點搞咧？咁我就係自己再砌過，形成一個即係我自己砌嘅花出嚟啦。你可以咁解釋啦。咁變咗佢哋咪都 buy 呢樣嘢，但係 colour fasting 嘅問題，即係脫色嘅問題，都會有個 treatment 做翻嘅。咁但係始終都真係會俾一啲真係 chemical 印嗰啲會甩嘅程度會多少少嘅，但係即係要接受咯呢件事就係一定。咁我就係 balance 啦，又係講嘅。我成日都講笑同啲客講，咁咪好咯，買完翻去有兩個款着，甩咗之後又有少少唔同樣啦咁樣。又啱喎。同埋其實嗰個 design 或者顏色呢方面咧，都係咁啱嗰排你插緊咩花嘅喎 ？Exactly 係啊。所以你亦都未必話係好 plan 呢樣嘢喎。嗰排買咗咩花就即係好隨意，好似廚師精選咁樣咯。Omakase 真係係佢話事㗎，而家係。得意喎。其實啲即係 buy 我嗰啲客中意呢類型嗰啲客就係真係 Omakase 咁樣咯。即係我畫呢啲嘢其實佢有時 free fall 添啊！即係我熟客啦，唔好真係講。聖誕節嚟緊，即係譬如有時佢啲真係 super VIP，佢係現成買一對鞋翻嚟叫我畫嘅。即係譬如某啲牌子嘅波鞋啦，咁佢想我 tailor make 畫佢，哇大佬，我話得唔得㗎？咁即係俾對白波鞋你，任你發揮。係啦，咁啱啱畫出嚟唔滿意，我改唔到，買唔翻對鞋俾你，我又限量版又剩，咁我點搞？我又話唔啱，信你啦咁樣啊，仲要加個簽名咁樣嗰啲咧。都係植物染啊咁。點啊？呢個即係畫出嚟啦。係一定可以植物染咧，係做唔到㗎啦嗰啲。即係好似你今日着呢對咁。其實你今日一行入嚟咧，我第一樣留意到你。好 eye catching。係，我都真係做到俾我。好正。皮鞋得唔得？皮鞋都有㗎，你皮鞋都得㗎係咪啊？即係我有個，總之有個 coating 做翻咩就，即係當然啲接位一定會有㗎啦，接位嗰啲係一定啊，嗰啲走唔甩㗎。好啊！如果大家咧想欣賞到阿 Otto 嘅作品嘅話咧，記得把握時間啦，就喺中環嗰度佢哋嘅展覽嗰度就會睇得到㗎啦。Metro Luxury， 品味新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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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主持林嘉瑤、嘉嘉、蘇仲輝、Desmond。咁我哋繼續請嚟本地時裝設計師 O+2 嘅 Otto 傾偈嘅，你好。哇，可唔可以講下咧？其實你係幾多歲入行啊？講唔講得幾多年前啊？想知道你點樣咧可以咁成功到而家咧，就係有實體鋪啦，係咪？同埋喺行業有咁上下嘅地位啦，嚇。不如由你真係讀書嘅時候開始講起啦。咁其實我就入咗呢行25年㗎啦，咁我25年啊？係啦，25年。哇！因為我比較細個入行嘅，即係我唔係即係讀晒學位咁樣啲入嚟嘅，即係我去咗中午之後咧，我就去咗啲設計學院讀 diploma 課程先嘅，即係2年嘅嗰時。咁跟住出到嚟咪跟師傅跟咗一個，都係一個本地設計師品牌張露露咯，唔知你識唔識啊？Lulu 張，Lulu 張，冇錯，係。咁佢而家都仲做緊㗎嘛？咁跟住就一做就做咗，即係到我離開嗰刻係做咗20年嘅喺嗰度。哇！係做咗20年嘅，咁我品牌自己溫咗5年咁樣咯，然後咪加埋25年咯。你去到邊個位係決定我要做自己嘅品牌啦咁樣㗎？咁其實係我師傅幫我 kick start 嘅一個牌子，咁即係因為我做咗差唔多大概10
2017年嗰時，咁佢就想做一個second line，咁就係而家我呢個牌子啦。後尾疫情嗰時，佢好似想 slow down 一下，咁就問我有冇興趣自己做。咁我見嗰時，因為我哋有實體店啊嘛，我又有 VIP 喎，咁我覺得又值得搏一搏啦。但係你咁樣問翻我而家都覺得好搏，因為疫情啊嘛。你喺疫情嘅時候開啊？唔係開，即係開咗嘅。咁佢好似覺得疫情嗰時，即係睇唔到嗰個未睇到終點啦。我師傅嗰時，咁就覺得想暫停一下。咁就問我有冇興趣自己去 take over 呢件事，跟住我就話好啊，因為我見到嗰個即係唔好講條數先講，我有一定嘅客群啦，已經 VIP， 咁嗰時都 run 咗2年到噶啦，咁我咪 why not 咁咪試咯。證明你嘅決定係啱嘅。即係雖然嗰時都唔後生噶啦咁樣，咁其實係啦，咁我讀完2年設計學院就跟咗呢個師傅啦，咁一做就做咗咁多年啦，咁其實當中都好多。即係我好多嘢學到唔同嘅，因為佢除咗做品牌之外，佢做工廠咧，又有做啲 OEM 單，我唔知你知唔知咩？即係幫啲牌子加工，你會亦都會做啲 consultant 啊，亦都會做一啲 uniform 嘅 design project， 變咗我好似都好多唔同範數或者好多唔同嘢學到，咁所以你 that's why 即係你覺得我好似做咗20年，其實我唔覺嘅自己。因為每一日啲嘢都唔一樣噶嘛，即係突然之間又多個 project， 突然之間又多個 project 咁樣。即係我除咗佢條主線要做之外咧，其實我好多 sub project 要幫佢搞咯，咁變咗，咁我個人又係坐唔定嘅，即係你知唔知？即係我每一日行2萬步嘅 count 度嗰啲，即係我唔可以坐定喺度，我會唔知想點嘅，我會。可以做你朋友喎，行2萬步，幾犀利。係啊，即係我就算喺公司 studio 我都要走出走下走落街，唔知做乜，又買啲嘢飲，跟住又走翻上嚟，跟住又即係我唔可以，因為我成日覺得設計係咁樣嗰下啫嘛，你坐喺度諗唔通嘅啲嘢。你真係要行同埋要睇周圍嘅嘢，俾到靈感你，可唔可以咁講咧？嘛，我個 slogan 真係 capture of life。咁你真係落到街，你係周圍望嘅。我中意影相，我以前有本 visual diary 嘅，我而家因為我係有教 part time 教書噶嘛，咁有幸地就可以有呢個生生不息呢樣嘢啦。即係我以前都有個咁樣嘅即係個理念啊，你可以話，我好想培育下一代啊，你可以話。咁我覺得因為我係 in between 嘅，你數到手指，我入行25年，其實我嗰時啱啱互聯網興起嗰時咯，仲係用緊6K modem 上網嗰啲噶嘛。咁因為我見到我哋個行業開始，即係譬如深水埗啲開始冇晒布行啦，講真。咁我哋嗰時仲係好盛行哇，條街都賣緊布啊咩，你落到去摸噶嘛，布料要摸噶嘛。咁但係而家佢哋 young generation 未必有呢個機會去，即係佢要去到好遠，譬如去廣州，即係冇咁方便。我哋嗰時搭個車落深水埗就會揾到啲物料啊，即係譬如扭扭扣扣啊，你起碼知道係乜嘢你。嗰啲人雖然好惡㗎，好粗魯㗎，但係你喺啲粗魯當中，你就會學到一啲嘢，即係你俾人鬧得多，自然會記得㗎啦。你而家深水埗仲有冇㗎？有，但係已經唔同以前啦。我哋嗰時係成個區都係賣緊布，即係長沙灣嗰度。係啊，我都去過嗰度啊。而家少咗好多啊！喺疫情之後啊？唔關疫情之後事，係因為佢哋搬晒上角落。我係睇住個行業係移咗上去嘅。我嗰時都係我喺我師傅嗰度做嗰時，我一個禮拜要翻3至4日國內嘅。但係有好處嘅喎，原來跟得師傅多咧，你真係學到啲紙樣上嘅。因為我係好第一布料行先啦，我師傅係布料行先嘅，對布料好敏感嘅。我哋嘅訓練度係已經超級敏感嘅。第二係個 cutting 個紙樣上得嚟，你唔好以為嗰條直線嚟嘅，其實唔係直線嚟嘅。有時即係你見到一件好普通嘅恤衫嘅，應該係直線嚟，唔係嘅其實。因為我就細個坐喺啲紙樣師傅隔離學㗎嘛，因為我僆仔入行一定係咩都要做下㗎啦，即係你明㗎啦，因為後生咁啊，嗰度冇人嘅，就叫你你幫手啦咁樣，你幫手啦，咁我就變咗我好似好多樣嘢都掂啊，即係我又唔介意喎。啱啱我正如講我係即係唔中意坐死一個地方，咁你叫我咁樣睇，我仲開心咁樣開正你個飯。咁變咗久而久之，我自己都唔覺㗎。我而家教書就覺啦。我真係原來有咗嗰類嘢嘅經驗咯，即係好多唔同嘅元素嘅經驗，即係唔係淨係單做品牌，譬如做廠我就知點樣 run， 譬如做一啲幫國內牌子做 consultant 我又知點樣做，即係好多呢啲唔同範疇我都會好似知道咁樣。咁你而家係教咩嘅 fashion design？fashion design 係 part time， 咁我都好即係好開心啦，成日都有同佢哋啲導師分享咯，話
其實咧唔係淨係我教啲學生，其實啲學生都會教翻我。點解咧？因為我做咗而家入咗行25年啊嘛，咁我一定係睇我自己中意睇嘅嘢噶嘛。譬如我做 research， 我一定睇我自己喜愛嘅嘢，咁我就 skip 晒啲我唔中意嘅嘢噶啦，一定噶啦，因為我會有翻夠晒咩啊閲歷啊嘛，係咪先？咁但係而家死啦，冇得避噶嘛。你學生做啲乜嘢？譬如佢做啲graphic 嘢啦，譬如我唔係好取向嗰啲嘅，咁我一定要睇啦。即係變咗我其實我眼界會開咗喎。你調翻轉嚟諗，同埋我知道其實佢哋呢個 generation 就係下一群消費力嘅人嚟噶嘛。係，你明唔明白嗰個 key point 啊？咁所以其實我都開眼界，我睇下你平時着衫咁得意嘅，咁一條褲嗰度又穿個窿，嗰度穿個窿嘅咧，即係我會係研究嘅。咁有時即係我覺得我都係比較幸運嘅一個人啦，即係可以喺唔同嘅階段，我有唔同嘅變化，令到我會學到一啲嘢啦。即係點解咁講咧？我比較幸運，我係先出嚟打咗好長嘅時間工先嘅，跟住再 develop 個品牌，咁變咗我咪係打緊工嘅情況下係學緊做生意咯。係咪先？即係我唔使用自己，即係啱啱貿然出嚟畢業，跟住就自己開條拉。講真，你開一個品牌係好容易，但係 run 一個品牌先至係難。呢個係事實，即係我自己見過無數咁多例子都係咁樣。但係你啱啱教學嗰方面咧，你係講到係都好 enjoy 去識一啲新嘢。咁但係對於一啲即係都叫前輩啦，雖然佢睇到好後生啦嚇，唔係咁容易噶嘛，即係可能會覺得點解你哋會咁諗㗎？我覺得咁樣唔啱，即係有機會有咁嘅諗法㗎嘛。咁之後我哋休息翻嚟再繼續同 Otto 傾。Metro Luxury， 品味新城。 Metro Luxury， 品味新城。品味新城，主持林嘉瑤、嘉嘉、蘇仲輝、Desmond。繼續同本地時裝設計師Otto傾偈嘅。喂，啱啱講到咧，你嘅教學上面都好 enjoy 啦。咁但係唔係個個前輩都咁噶嘛？可能佢會覺得我自己有我一套，我閲歷咗咁多嘢，你哋嗰套未必 work 嘅，等我教你啦。即係有啲係咁樣嘅心態噶嘛。你唔係喎，你玩得好埋㗎喎。係，我係玩得比較埋，因為可能我個性格比較，以前我唔係咁嘅，以前我都係 I 人嚟嘅。咁你傾完咁耐，覺得我係 I 係咪？冇可能啦，你唔點會 I 人啊？我覺得我係嘅以前，但係唔知點解，自從即係教書或者自己做咗自己嘅 business 之後咧，個人好似唔同咗咁樣。唔知點解，好似有少少年輕嘅活力感染咗你。可能係，但係點解會對於啲譬如啲學生會咁打成一片？因為我覺得喺即係我睇佢哋嘅時裝都係會學到一啲嘢。正如頭先講，我去睇佢啲衣着啊，咁我唔會咁着噶嘛。講真，即係我去到嗰個年紀，我你會唔會試下？阿 Sir， 你試下咧咁。我驚嚇親人我。咁即係可能我中意，亦都可能我中意貪玩性格。我好中意玩好多唔同類型嘅運動嘅，你都估我唔到嘅。我係有打網球嘅習慣。你動靜皆宜嘅喎。我亦都係會踩單車嘅。咁有段時間我係打 golf 嘅，因為受我以前師傅影響啦。佢國內嗰度咁啱廠附近有啲類似 golf 級嗰啲，我喺嗰個練習場度咁冇嘢做噶嘛，收咗工咁咪玩下咯咁樣咯。咁我係比較接受新事物嘅人咯，可以咁講。即係可能好多設計師都係咁樣，會中意即係試下唔同嘅嘢啊。咁我亦都係 one of 對呢個思想人咯。所以可能見到啲新事物，我又唔會抗拒，覺得我自己會收埋自己先咯。即係話我套係啱嘅咁樣，我又覺得唔係。有時呢個世界正所謂呢個世代 AI 嘅年代，正如你成日都講一句啦，我覺得好啱嘅。AI 係唔會取替人類嘅，但係唔識 AI 人類咧就會俾識 AI 人類取替。與時並進都要。冇錯啦，係。因為真係你快咗好多嘅，你揾 research 講真，即係你用 AI 嘅幫助。當然你要識得篩選啦，即係唔係餵食俾你，你就攞落嚟啦。我有時同啲學生都咁樣講，即係話你要接受，即係你要珍惜呢一代。哇！我讀書嘅年代，你去圖書館抄書噶嘛，大佬？你有冇去過圖書館啊？即係有6張卡俾你，每次借6本書，跟住我哋仲要用盡佢咩市政啊，同埋新界同用盡個 quota 咁啊，先借到6本啫。你好驚遲咗還啊！仲係啊，遲咗還仲要唔知罰幾錢一日噶嘛？不過有個鬼鼠位翻下啱先話。算啦，咪後講。咁你哋而家哇超方便啦！你喺屋企就已經可以做到唔同嘅 research 去，即係太方便啦！你資訊氾濫咁就係話，但係你
當你資訊泛濫咧，你要識得攞落嚟啦。點樣揀選擇就係訓練你嘅眼球，訓練你嗰個思維。點樣我成日都同你講，點樣梳理一啲嘢咯？呢個先係重點。同你嘅學習經歷有冇關係嘅咧？以我所知，你係咪喺英國都讀過書啊？其實我係即係頭先講咗讀完2年 diploma 就跟師傅啦。咁後尾我點樣讀翻學位咧？其實我就係攞咗政府即係香港政府一個獎學金。即係香港設計中心。香港設計中心有個即係每年都有一個獎學金㗎。咁我就 one of the winner 喺07年嗰時攞嘅。咁我就好似頭先，所以頭先我就講話，我好似每個階段都有啲嘢嚟侵入俾我，係 push 你向前行。咁07年嗰時，哇！我做咗7年嘢，有少少個腦閉塞㗎啦。咁又有啲嘢衝擊我。樽頸位。突然間我又變翻一個好調皮嘅學生啦，孭住個背囊又去翻學啦。係，我講多啲嗰個英國之旅啊。係啦，點樣影響到你？係咪先？因為慳錢啊嘛。你有獎學金嘅喎。都要慳。OK， 明。貧苦學生嚟㗎嘛，佢限住你點樣用㗎嘛，即係唔係一嚿錢抌咩就，即係你要係按翻嗰個，譬如呢筆就交學費，呢筆就生活費咁樣。咁你都係要慳嘅嗰時。咁點樣影響咗你嗰個創作風格先？創作風格就係用有限嘅資源去做一啲好少少或者係高級少少嘅感覺嘅 product 出嚟咯。因為我有限資源，不嬲我係即係我成日都講我紅褲仔嚟㗎嘛。即係我唔係哇咁樣嗰啲，哇咁樣，我要就住用㗎啫。我計數計到黐線㗎，我哋講啲布點樣慳啊？如果多咗啲，不如呢度做埋個領底咁樣嗰啲，嗰隻諗法㗎要，因為你要善用每一個布料，你唔能夠有 wastage，咁你賺少咗嘅啫喎。好貼地，同埋佢好直率咁樣同我哋講好多背後嘅故事，好欣賞呢一個。真係㗎，真係咁樣慳法過，計數機就撳到爆嗰啲。真係講真，樣樣嘢都係錢嗬。因為你樣樣嘢都係開支嚟㗎嘛，講真。咁你可以話我譬如我手畫呢啲，其實我冇計自己人工啫。咁我覺得我坐喺度煲劇都冇啲時間㗎啦，我不如畫多幾件衫。咁變咗我呢啲就我可以去控制到 MOQ 啊嘛，即係我揾廠做好多，咁我就自己畫一啲唔同嘅嘢上去。咁我想問下你身為設計師，你最中意 design 啲咩咧？因為我都有時同唔同嘅設計師、唔同範疇嘅設計師去傾偈啦。有啲話我最中意 design 我自己 creative pieces， 以為一定唔會中意做制服嗰啲，但係有啲又話其實我好中意做制服㗎，因為見到成個企業着我 design 啲衫佢又好開心。你最中意啲咩咧？我係取向於係day wear 為主啦，又話即係制服啊，制服都有嗰個成功感嘅。以前即係幫師傅做過制服，都係某銀行啦，都幾過癮嘅。見到咁得意嘅位，就係你嘅作品啦。見到你嘅作品，每一日啲人行入去 retail banking 見到你作品都開心嘅。都我覺得係即係我又唔會分佢係咪大企業或者係佢私人買我嗰件衫啦。但係當你見到有人着緊你啲衫咧，你不其然有暗爽嗰個位嘅。唔知點講，有時喺地鐵見到，你會唔會着得你唔靚咁點算啊？咁我唔理啦，襯得唔靚咁點算啊？我有試過喺地鐵見到，真係見到佢着我條裙，我好肯定我條裙嚟嘅。跟住我特登行翻冇望下係咩嘢，咩類型嘅衫？你唔認得係你嘅客嚟嘅，我唔認得嘅，我太多啦嘛，係咯，唔係 focus 滿線。淨係知佢係識貨之人，我係會即係有個暗爽位嘅，每一定開心，係啊，一定開心。咁多年齡啦，令你覺得最難忘、你最 proud of 嘅一個系列或者一件作品係啲乜嘢咧？好似係咯，我答嗰個問卷好似有講過一個系列，就係嗰時係應該幫緊我師傅嘅，係一個06年嘅一個即係佢嗰條拉嘅系列咯。點解咁講咧？嗰個有少少轉捩點嘅，在於我嚟講係啲嘢通咗咁樣嘅成件事，因為嗰個系列叫 Pray， 即係祈禱啦 ，Pray 嗰個英文。咁咧，我靈感來源一個係一個童話故事，即係每逢聖誕節有套卡通片叫《雪人出來了》，你唔知你有冇寫啦？我唔識喎，你講唔同年代嘅我哋啊。The Snowman Was， 我哋上網揾翻啦嚇，係啦。咁佢好，其實係一個好 sad 嘅故事嚟嘅。佢係講一個雪人咧，成晚陪個僆仔玩。咁第二朝早雪人就
就溶咗，跟住即係好 sad 㗎，成件事好 sad。即係但係佢前邊個鋪排咧就好開心嘅，去到雪人國喺度跳舞啊，圍住唔知點樣喺度。卡通片嚟㗎？卡通片冇人講嘢㗎，即係啲叫咩劇冇人講嘢嘅。我知道 ，OK， 係一定 search 到 The Snowman Was， 佢主題曲叫 Walking in the Air。OK， 咁跟住係 sad 嘅，咁因為我所有頭先講我其實唔係，我係 I 人嚟嘅，我細個我有自閉症傾向，因為我有個點解會入行咧？其實即係好得意成件事，因為我細個跟我家姐玩，我家姐就大我7年嘅，咁佢 teenage 要去買衫嗰時伊勢丹嘛，尖沙咀嗰啲，跟住我就跟佢買衫。我僆仔嗰時已經係睇童裝噶啦，自己試噶。我阿媽咧就去女裝部，我家姐就去嗰啲 Hello Kitty 啊，或者年青少少嗰啲服飾啊，我就去童裝自己喺度揀。就自己試，其實我係由細到大就培養咗，因為我爹哋成日翻 shift 嘅，唔陪到我哋嘅，係媽咪湊我哋嘅，咁變咗我係成日跟媽咪同我家姐去 shopping。係，首先係從今次我哋嘅傾偈當中係已經感受到啦，嗰度係一個咧幾咁坐唔定啦，咁我哋期待你嚟緊啦，有更加多嘅唔同嘅作品啦，送俾我哋啦，俾我哋欣賞啦，亦都祝你嚟緊嘅展覽都一齊成功啦！好 ，thank you，thank you。Metro Luxury， 品味新城。Metro Luxury， 品味新城。節目內嘉賓主持及嘉賓之個人意見，並不代表新城廣播立場。